做完真係超靚，佢個皮膚一定會愛上。好，今日分享下點樣用呢一 set 套裝啦。其實呢個咧都係本身美容院嘅套裝嚟嘅，咁但係都係可以咧喺屋企用嘅。咁首先咧佢有4個 step 啦，1、2、3、4。咁我哋先咧順住佢嘅次序做就得。第一個 step 就係做咗個 peeling 先啦。如果你哋面仔細咧，頸都可以用埋嘅。好，鋪滿塊面之後咧，其實大概3、4分鐘就可以捽走佢啦。好，跟住咧，你就可以捽啲死皮出嚟啦，慢慢按摩。佢呢個係好溫和嘅。其實之前咧佢有得賣嘅，但係跟住咧就唔再出俾大家啦，淨係咧會喺呢個套盒裏面先會再出現。這個、呢個咧捽完嘅，將你死皮捽走晒之後咧，再倒入個精華咧就會吸收得更加好啦。咁頭先我連手都捽埋。好啦，磨完砂咧，跟住就精華咁可以碌一支安瓶。咁呢個咧，其實你可以搽啦，或者用機導入都得嘅。咁咧，你就可以按摩啦。Vitamin C mask。好啦，跟住就係第2支精華啦。碌完第1支，碌埋第2支。咁都係咧，可以用個機去導入，或者用手按摩都 OK 嘅。滿滿嘅精華按摩，跟住就係呢個再生 cream， 將佢厚敷啦。咁咧，美容院正常搽完呢個咧，就會再倒模嘅。咁我哋咧搽完呢個咧，可以自己倒模又得啦，或者咧再加個 paper mask， 或者就咁敷都可以嘅。好啦，敷完咧按下去咯。咁咧，你哋可以咧，好似院長咁，平時加啲泡泡水少少咧，捽翻勻佢就得噶啦。咁就可以直接瞓覺噶啦。做完真係超靚，佢個皮膚一定會愛上。